點啊？屌唔屌啊？唔係你屌唔屌我老母啊？唔係你屌唔屌我老母啊？得啦，揾你評工啊。OK， 好上鏡啊！點啊？仲有咩發表啊？你想點啊？我想點？我想送外賣咯。哦，收到，得知道，同我客講好啊。同我客講，順便同埋你主管講，揾個第份工啦，好嘛？揾個第份工啦，我梗係有本事啦！哇，我好驚。你想點啊？哇，你想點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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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想送外賣咯。唔俾你上。哇，咁大權力啊！係啊。好啊。好啊，點啊？好啊。好啊，你點啊？打鳩我啊！你打鳩我啊！我好撚驚啊！我好撚驚你啊！唔好跟我口水尾啦！我跟你口水尾又點啊？你吹啊！唔好撚手指指啊！指到你又點啊？唔好撚手指指督到我啊你！指到你又點啊？督到我啊！督到你點啊？報警拉鳩你！點解你拉鳩你啊？報警拉鳩你！你救啊！報警啊！督鳩我啊！你督鳩我啊！我屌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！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閪！我屌你老母閪！你有撚驚啊！各位觀眾，今日同大家報道一單極具爭議嘅衝突事件。事發喺一棟住宅大廈，一個外賣仔同女保安因為登記身份問題爆發激烈罵戰。外賣仔將整個過程拍低並擺上各大平台，呢件事隨即成為今日頭條。事發時間喺一個晚上，一個外賣仔送餐到客人大廈嗰時，按規定係需要喺大堂登記身份證，但係女保安就將外賣仔身份證號碼抄晒，明顯違反私隱條例，因為法例清楚列明，登記身份證只可以記錄身份證首3位數字，所以外賣仔咪當場話咗幾句女保安，點知女保安不但冇糾正，反而惡言相向，仲話外賣仔你自己行得正，企得正，你驚啲乜？言語間態度極度囂張。外賣仔首先不滿自己私隱俾人侵犯，之後女保安態度又唔好，所以佢選擇即場開火。女保安亦都唔客氣，即刻打電話叫支援。期間佢仲大力拍打台面示威，雙方衝突升級至核戰。大家互相以粗口問候對方娘親，現場火藥味濃到核爆，好彩最終冇演變成肢體衝突。對於呢件事，我哋理解外賣仔當時心情，因為我哋都係外賣仔，就住呢件事，我哋就覺得今次事件明顯係保安一方有錯在先，因為私隱條例白紙黑字寫到明，你登記身份證憑乜嘢抄晒人哋全組身份證號碼，然之後仲要反過嚟恐嚇事主，外賣仔日曬雨淋賺辛苦錢，你就涼住冷氣坐喺度收錢，仲要覺得侵犯私隱冇問題，換轉係你會唔會嬲呢？香港係一個法治社會，但而家連基本嘅個人資料都保障唔到，前線保安仲要零常識，真係唔知你哋點發牌俾人。所以我哋呼籲私隱專員公署主動調查一下，還外賣仔一個公道。